哎呀，何為俾咗呢個巴斯福特咁啊，想話通坑渠，點知咧俾人撞出界，即刻抌界外球一抌俾阿比士利，即刻咧回後何為先。好，呢個斜線啊，俾過嚟呢邊。真路拿走過嚟走埋嚟中間揾食咯喎！好嘢，老將啊，比士利，哎呀，最後呢下甩腳啦，唔掂啦。班尼斯咧俾翻後邊先，慢慢嚟過。巴比列納跟住咧彈後，史基斯再橫傳過嚟呢邊嘅胡禮，第一時間咧撞好一個撞牆咧，俾過嚟呢邊空晒大位嘅宗師嚇。列納又叫翻後中先，班尼斯真係俾得靚，哎呀！列納呢個波咧就俾到就好啦，俾唔到，班尼斯好嘢喎，殺低盛起喎，讓咗麥馬拿文俾過嚟，哎呀！列納啊幾醒啊！嗱，你呢個直線簡直篤出得快啊，好嘢啊！希斯納真係好嘢啊，出得快啊！科拿咧，如果佢出慢一步，科拿都可能篤入啊呢個波啊！列納啲直線幾靚㗎，頭先個波列納俾得幾靚。好啦。巴頓嚟啦，後爭好啦，巴頓再撬翻右手邊，費迪南嚟噶偏右，咁啊停咗啲，巴頓篤到個波，好威脅，班尼斯咧扣翻後少少，再嚟個史基斯，宗師又嚟啦，開行友啦，而家開始二波，咁啊又慢翻。波咧就再打翻後半場，克尼斯、巴比，咁利物浦紐卡素嘅球員咧已經開始啦向前撲啦，已經有5個球員過咗利物浦嘅後半場，咁啊輪到咧宗師啦，宗師咧嗱中間咧有球員啦，老樹啊彈翻後邊。列納開入去中路，呢個波如果誤會咧就弊啦。如果係誤會咧就有危險，結果冇。咁主場嘅紐卡素咧就下半場開始咗之後咧，似乎一路都處於呢個下風啦。哎呀，龍門弊啦！宗師呢個波空門狀態，快啲！費迪南唔夠咧，係史基斯咧頂啊！咁結果咧就史基斯解咗圍先，好過埋去，李野，哎呀！大家有多少誤會話利物浦嘅後防咧，同埋咧龍門嘅占士啊！我啱講話咧係紐卡素呢場波喺下半場開波好似都處於呢個下風，原來唔係嘅，佢哋偶然一兩次嘅攻勢咧，原來咧仲到肉過利物浦啲攻勢。佢可以起腳嘅喎，唔係，但係偏右呢個方向咧就冇人幫佢啦。好啦，焗住拖慢多少，捋下過埋，去埋，有機會飛埋。哎呀，最後呢個波佢仲唔起腳啊！咁但係佢話球證咧，呢個波點解唔吹咧？我諗啊冇理由吹嘅喎，佢自己傻仔嚟嘅，一推嘅時候跌低，球證就吹。企喺度，佢仲企喺度，係嘛？你自己跌低咪吹咯。好啦，史基斯咧攞到呢個波先，俾咗過嚟咧呢邊咧列納，慢慢猜。龍馬蘭咧俾過嚟呢邊，科拿，好俾宗師有冇越位啊？冇啊，追唔到啊，追唔到啊，慘喎，冇越位啊，係冇越位啊。嗱，頭先呢下波嗱，麥馬拿文咧右腳扣咗個落地。嗱，麥馬拿文俾人推啊！嗱，佢話嗱，佢撞佢趴低啦，傻仔，係嘛？呢個就係即係證明咗馬拿咧就係好波，但係咧佢唔夠經驗，即係趴唔趴低，佢唔諗住佢，好似諗住一個人踢細波咁樣啊！佢唔諗住有第二個埋嚟去撞波，或者係搶波㗎。喺個小院仲硬一爭落嗰時趴低啊，有神馬睇㗎。佢完全唔諗到有人喺度啊，諗住帶翻中間去射㗎。好啦，咁啊睇睇呢個巴頓呢個過頭波點唔得，接近底線咧，俾利物浦嘅守門占士咧出嚟沒收，
依家下半場嘅賽事咧，仍然係上半場嘅戰果啊！1-1，雙方仲係打成平手嘅。我見到個好奇怪現象，利物浦咧，好似乎即係教練話：喂，你只係踢2個波嘅啫。嗰邊又嚟啦！係啊，而家咧哇，夜波啊嚟啦！呢個25個祖連奴咧，原來咧呢一招都掂過啊！咁啊睇啦，黃牌啦！呢個就可能咧英國嘅裁判界送俾佢嘅第一個禮物啦，歡迎佢加入英國超級聯賽嘅第一份禮物，一個黃牌。好啦，翻嚟咧就係呢個聖詹士公園啦嚇，紐卡素嘅球場入邊，繼續睇下半場嘅比賽。巴斯福啊，一比佢前面靚啦，真路蘭啦，樣啊過咗啦，宗師啊索氣啦，而家扯戰扯佢，樣啊樣過咗右靠，帶住個遊花園，跟住左腳出第一個漏，好彩咧係。呢個咧就係史基斯就唔漏啫，而家麥馬拿文咧攞到波，佢唔讓俾列納喎，自己帶咗一程先，跌過嚟右手邊，要翻轉頭咧攞翻波累到咧呢個科拿，俾後胡禮咧又撥翻過嚟史基斯，巴比唔去得，又踩翻後，俾翻阿巴比先。好少見啦！今次放高波啦，基利士比咧漁人得嚟喎，攞到個波甩咗地腳，係啦甩地腳啦，最後咧克尼斯翻嚟咧，想話踢入俾對方咧鏟咗，似乎想換人喎，奇雲基緊喎。係啊，比利時國腳艾伯特。呢個球員咧喺上一季紐卡素嘅賽事入邊咧，佢打得唔錯嘅。基利士比喎，即係話呢個側翼嘅位置咧，我照估計咧，可能咧就由呢個里爾咧移到右手邊。嗱，當呢個基利士比係未加盟紐卡素之前咧，你紐卡素嘅右邊呢個位置就由7號嘅里爾擔任嘅。艾伯特咧都養傷咗好耐嘅時間咯，真係好耐啦！呢個比利時嘅外援就舊年係輸入嘅，咁佢咧呢場波就着起27號嘅波衫，巴斯福特跟住插翻埋去，其實早之前咧艾伯特已經係被球證係吹罰咗啦。咁呢個球員咧打後衞㗎。喺比利時嘅世界盃嘅大軍之中咧，佢係正選嚟嘅。巴比咁克尼斯咧左手邊咧自然㗎啦，班尼斯、史基斯。咁如果講到中場嗰個控制咧，就我覺得利物浦咧就係呢方面嘅得分係高啲啦。直線啦，唔係再自己推，而家先至俾直線，咁啊就係右腳喎，弊家伙啦！右腳咧就大家知道科拿嘅右腳咧真係好多時咧佢焗住擺態啊，咁啊頭先個情況就係啦，佢右腳可以起腳，但係佢再扣咗一扣咧，自然就俾人破壞咗。其實頭先個波早啲俾佢咧就多咗空位，多咗空位，你慢俾佢咧佢都得，但係個位窄咗啊！我哋利物浦繼續嚟啦，而家去到啦紐卡素嘅3閘線。列納呢個波起腳射，啱啱高速嘅啫喎！佢其實佢起腳嗰一剎那之前，佢嘅人已經重心已經跣低咗啦。佢左腳嘅重心腳已經跣低咗啦，已經。啱咧跪喺度咧嚟炒高個波，仍然係1-1嘅紀錄啊！比確紐卡素中路手球，黃牌，手球喎。係啊，點解唔俾啊？冇罰先，冇啊！咪只係咧俾個自由球咧，係俾呢個紐卡素，俾士利扭咗2扭咧，想話送過嚟右手邊又唔掂啦，呢個波送咗喺前邊咧，碌出橫邊，球證列特。利物浦界外球。何維咧頂咗出嚟先而家見到費電南咧想話轉身過人啦，叫咗2叫，卒之咧落咗馬拿文嘅腳下，俾後中斯就俾胡禮彈前，班尼斯咧再猜到氹氹轉啊！哇！你睇圍住個波有4-5個人。